我哋肩胛骨 scapula 俗稱雞翼骨係呢一塊 scapula 嘅移動方向咧，總共有6個，我哋一齊睇下啦。第一對係上同落 ，elevation 係上 ，depression 係落。第二對 protraction retraction， 我哋以我哋嘅脊柱為中線，呢一塊 scapula 喺 movement 嘅時候遠離我哋嘅脊柱，呢一個係 protraction。依家佢翻嚟啦，retraction 行翻近喺脊柱嘅方向。最後一對 upward downward rotation， 講緊嘅係呢一塊肩胛骨喺手向上舉嘅時候，呢個噠噠會向上送嘅 upward rotation。當手放翻落嚟嘅時候咧，噠噠指翻向下就 downward rotation 啦。喺呢一度，噠噠喺呢一度，我哋手舉起嘅時候咧，佢會做 upward， 而落翻嚟嘅時候 downward， 噠噠指翻向下。至於點樣可以自己 locate scapula 咧，有2個方法，請參考呢一段片。片段亦都提過，我哋嘅 arm movement 咧，其實直接影響我哋 scapula 嘅位置嘅。更加常見其實係呢一個，呢一個係 elevation 再加 protraction， 因為我哋有 keyboard 或者手機喺前面。咁好啦，我哋變成呢個狀態都知道唔好睇啦，咁就揾方法去處理佢。解決方法其實好簡單，膊頭縮咗上去，呢一個係 muscle memory， 咁我哋就教育翻佢沉翻落去嘅感覺。我哋眼望向前，企喺度坐喺度都可以嘅，慢慢將膊頭少少嘅 elevation， 然之後諗 retraction， 兩邊嘅 scapula 靠向 spine 嘅位置送入去，然後再放翻落嚟。除此之外，建議參加我9月喺香港舉辦嘅 headstand workshop， 喺3個鐘入面點樣學習鞏固上身支架，訓練核心力量。除咗 headstand， 對你日常生活甚至其他嘅運動都有極大嘅幫助。有興趣請聯絡我，我哋下次見。